上一條同大家講咗我哋創業嘅故事，呢條同大家講下我哋點樣從失敗中起身。我係一個開咗20間店又關咗20間店嘅轉型藝人。生意失敗之後有一段時間我好低迷，每日就攤喺屋企，好似行屍走肉咁。我老婆一個人擔起咗成頭家嘅重擔，睇住佢每日忙碌，我都好內耗。但係每日又俾自己藉口去逃避現實。直到有一日，我哋有一筆資金缺口，佢打電話俾佢阿媽借咗5萬蚊，然後外母發咗信息俾我，佢話佢個女從細到大都好要強，報喜不報憂。我哋喺外邊如果真係撈唔掂嘅，不如齊返雲南啦。佢仲話屋企雖然唔係好富裕，但係房啊咩都有，生活指數低，佢都有一啲存款。如果佢走咗，都留咗幾十萬俾我哋。睇到我外母發俾我呢個信息嘅時候，我真係眼淚都流咗落嚟。佢阿媽將一個咁好嘅女交咗俾我，咁多年我都未孝敬過佢老人家1分錢。我開始明白我人生唔可以再咁樣噶啦，所以我開始出嚟做自媒體拍視頻。我又唔係特別聰明，所以唯有勤力學人哋點樣對住鏡頭傾偈，同唔熟嘅朋友打 PK。亦都喺呢個時候，我認識咗林詠麟。我嘅性格真係唔係好中意講嘢，有啲朋友我認識咗成10年，講個說話都唔過100句，所以直播對於我嚟講真係好困難。但係每次諗起自己渾渾噩噩嘅人生，我都會硬住頭皮，逼住自己對住鏡頭笑。